OK 未啊 ？Can 啊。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聽戀噏24，我係阿 Ken 啊。今集呢，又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因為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關於我嘅堅持嘅小故事，就係講到底我係點樣成為一個配音員嘅呢？相信大家都可能對呢個職業感到非常之好奇啦，因為都幾神秘嘅呢個職業。我以前細個都係咁覺得㗎，即係睇電視嘅時候，咦？點解呢個人個口型明明係唔係講緊廣東話嘅，但係佢個口出嚟係講廣東話嘅呢？呢個就係我最初接觸配音嘅一個契機，就係我睇大長今嘅時候，突然間忽發奇想，喺度諗緊到底點解會咁樣嘅呢？係咪有啲咩魔法啊、神乎其技？到底個演員係點樣做到嘅呢？因為呢，大長今嗰啲韓劇呢，佢哋會着住啲韓服噶嘛，咁嗰啲女仔嘅韓服永遠條裙都係勁大勁脹，然之後我就喺度諗緊啊，會唔會係呢個演員拍劇嘅時候一直都有個識得講廣東話嘅人匿埋喺條裙入邊，一直跟住佢講乜，佢就講翻廣東話出嚟咁樣呢？殊不知，其實呢個概念係啱嘅，不過呢個諗法呢就有少少偏離咗，有啲天馬行空得滯。的確係有人匿埋喺背後幫佢配音，但係唔係喺條裙入邊，係喺錄音室，冇錯。咁我去到慢慢大個少少啦，好似大概小學嘅時候，我先至知道原來有個職業叫做配音員嘅喎。我就係咁上去嗰啲維基百科度查，到底呢把聲係邊個嚟嘅呢？叫咩名呢？咁樣，跟住我就慢慢開始配對啲聲同埋啲名，就開始認得。咦，今次呢個係邊個配嘅喎？今次呢個又係邊個配嘅喎？我就開始認得啲人啦。咁就做咗佢哋 fans， 嗰啲叫做聲迷，係啦。我就唔知佢哋係邊個，唔知佢哋咩樣，總之就係哇，淨係聽到佢哋把聲都覺得好冧啊，好正啊！去到大概小學5年級左右啦，我就開始有個諗法啦。因為呢，我見到電視上面呢，係當時電視台係有招募配音員嘅，即係有嗰啲配音訓練班啦。我就當時係未夠稱，未夠年齡啊，參加唔到，仲係一個小學生。咁呢，我就諗緊，我大個一定要好似啲配音員入行咁樣，加入呢個配音訓練班，咁我就可以同我嘅偶像一齊做嘢，一齊配音啊！諗起都覺得開心。我由大概10幾歲開始已經有呢個叫做童年嘅少少嘅夢想咁樣啦。咁中學嘅時候都一直有咁樣諗住，我到年齡到咗啦，我就要參加啦。一直喺度等電視台出嗰個訓練班啦，一路等等等到我大學，佢都係冇出嘅。所以呢，我就喺度諗緊，會唔會電視台已經唔諗住再招募新嘅配音員呢？咁我喺中學嘅時候呢，就一直有聽到一啲配音員嘅訪問啊，或者係佢哋嘅 podcast 嘅節目啦，係啦，一啲電台節目。咁呢，我就得知到有另一個入行嘅途徑，唔一定要參加電視台嘅訓練班嘅，係可以喺出邊報一啲坊間嘅配音班啦。然之後如果你中意，你就可能試下同個老師導配講，哇，我真係好有熱誠啊，可唔可以喺度聽其他配音員配音啊？咁當你去得多嗰啲導配開始認得你嘅時候，可能就會俾你打動咗，就會俾你入去，你幫我入去做2句啦，咁樣就由茄喱啡開始做起。
咁呢，所以我就決定咗要行呢一條路啦，行呢一條我原本冇諗過嘅路，但係因為電視台唔收人啊嘛，咁我就試第二條路啦。我係咁樣諗啫，但係其實我都好淆底噶嘛，我都好驚，因為得我自己一個係去做呢樣嘢啦。我以前細個好驚青噶嘛，成日都係要去廁所都要人哋陪我噶嘛，參加咩活動都要有朋友陪我。咁但係今次唔同喎，今次呢樣嘢係都幾冷門，而參加呢一個班呢，參加一個咁樣嘅班呢，其實都唔平嘅，都要幾千蚊噶。咁所以你又好難真係去揾到一個 friend 可以無條件願意嘥幾千蚊去陪 friend 做一啲自己都冇興趣嘅嘢噶嘛。咁所以我當時就諗下，嗰陣又疫情啦，又冇乜嘢做啦，咁不如就試下啦。我就上網揾啦，碌，其實我只不過係揀咗第一個，即係彈出嚟第一個，我撳入去睇，即係做咗好多功課噶。我睇咗好多佢哋啲資料啦，個老師係邊個啦，做過啲乜嘢啦，confirm 咗佢哋嗰把聲係我有聽過噶啦，真係耳熟能詳嘅嗰啲配音員啦，咁樣我先至真係報就報啦，俾就俾啦，我就踏出咗人生嘅第一步，自己參加咗一個完全陌生嘅一個班。當時都真係幾驚嘅，我交錢嘅時候呢，我過數呢係過到手震。你知對於一個學生嚟講，嗰幾千蚊其實真係好多噶嘛，係 part time 咗好耐先至有噶嘛。咁當我參加咗呢一個班呢，我就開始慢慢接觸配音呢樣嘢。即係當時可能想象就係哇好開心啊，卡通片啊咁樣。原來唔係嘅，有好多嘢要做嘅。你要同時一路睇稿啦，一路又要睇畫面啦，睇住個口，佢幾時開口，幾時收口呢？跟住同一時間仲要睇 counter， 即係有個數字係講緊可能0136咁啊，即係1分36秒，你就要入啦，你就要開始講嗰句對白啦，咁樣。所以咧係 multitasking 啊，你要好專注咁樣一路做一路。哇！真係同一時間做咁多嘢之餘，仲要演戲，所以我係覺得係難過做演員嘅。但我又覺得哇，好得意，好有趣，因為我就係中意呢啲，即係有啲表演啊，有啲每一日都好唔同啊，做唔同嘅身份嘅呢個感覺啊，可以做唔同嘅角色，可以做唔同嘅人，但係又唔使出樣，係啦。同埋呢，佢同演員最大嘅分別呢，就係演員係受限於你嘅性別、你嘅外表、你嘅年紀噶嘛。即係好似我24歲，咁我最多都淨係演到可能18去到27左右啦。你唔可以再超越呢個框框噶嘛。但係配音最唔同嘅位，而又最好玩嘅位就係，無論你幾多歲都好啦。你只要你做得到，你可以模仿得到嗰啲聲音、嗰啲語氣，你無論係幾多歲、咩角色、咩身份、咩性別，你都可以做得到。哇！我就覺得真係好好玩啊，係啦。於是我就開始鑽研呢樣嘢。但係呢，當時好記得嗰個老師呢，喺個課堂就嚟完嘅時候話：哇 ，Candy， 你有冇興趣做 part time 啊？佢可能覺得喂，呢個人都可能 OK 喎，有啲天分啊。自己講，我唔知，我估啫。咁當時就好開心啦。哇，係咪就入行呢？係咪即係代表啊我都 OK 呢？咁樣啊，我做啊咁樣啦。但係當個班完咗之後呢，個老師冇揾我，咁就不了了之啦。乜佢唔係話我 OK 嘅咩？點解佢唔揾我嘅？咁樣咁就好失落啦。係咪玩我噶？你又話 OK 嘅咁樣，於是者就咁樣過咗，好似1-2年啦。我就應該係冇噶啦，應該係我冇 potential 噶啦，我唔啱呢一行噶啦，我做唔到噶啦咁樣。跟住我就算啦，專心讀書好過啦咁樣。
但係呢，由心底裏面又諗緊，冇理由啊，我唔甘心喎，我覺得我係做得到㗎，冇理由得㗎，即係唔得，我要再試多一次。我就記得之前有個同學仔呢 send 過另一個配音廠搞嘅班，我就即刻撳入去睇下，又喺度研究佢哋嘅 profile。今次呢，同之前嗰個好唔同，之前嗰個係比較商業化少少，而呢一個呢，就係會見到好多嗰啲同學仔好開心啦，亦都會見到佢哋係真係有一啲成功嘅例子，係嗰啲師兄姐係真係而家係做緊現役配音員嘅，我就覺得成個氛圍好唔同。於是我又把心一橫，試多呢一次啦。如果今次唔得嘅話，即係證明我係冇潛質噶啦，咁我咪最多咪出嚟做翻普通嘅打工仔咯。於是我又俾咗一嚿錢出去啦。咁今次呢，我一入到去，雖然我係有經驗，但係2年前嘅事啦，同埋亦都覺得自己其實應該係普通人嚟嘅啫，可能係個老師之前氹我嘅啫，所以我就繼續用一個初學者嘅心態咁樣去學啦。如是者又咁樣過咗2個班啊，即係實習班、即係初班、實習班，全部都試過晒啦。然之後呢又完咗啦。今次又點樣呢？個老師又冇揾我喎，咁點呢？咁係咪真係冇呢？即係我冇潛質啦？即係我係咪唔啱呢一行？係咪就係玩完呢？跟住有一日，有個同學仔就同我講：喂，你知唔知啊？我嗰日去睇呢，即係佢觀摩去睇啲配音員配音啦。然之後呢，佢就叫咗我入去啊！佢叫咗入去一個雜聲組嗰度做啊！佢俾我講2句啊！咁我心諗：哇，咁正！我記得我之前一間廠呢係，即係佢俾我哋睇好耐，我哋入去做呢都淨係做啲 V 混混嗰啲，哇，嗰啲後面嗰啲茄喱啡嗰啲眾人啦。但係今次呢個同學仔同我講，唔係啊，呢間廠開雜聲呢，佢係俾你講正對白噶，真係一個路人講咗一句說話，或者係一啲可能店員講咗一句說話，好正啊！你快啲走去問個導配，可唔可以去睇，可唔可以去 join 啦？咁我聽到之後，哇，即刻勁興奮，喂 OK 喎，我就即刻 WhatsApp 嗰個導配同佢講，我係邊一期嘅學生啊，我可唔可以去睇啊？咁樣。跟住我就如是者咁樣放咗學之後呢，就即刻上去睇啦。跟住睇咗我諗可能1-2個禮拜到啦，佢見哇呢個人咁有決心嘅，日日都嚟睇，日日都問我，好啦，就放你入去做1-2句咁樣啦。於是我就加入咗一個叫做雜聲組嘅嘢，即係恆常會可能逢星期2咁樣先算啦，就會一齊入去做雜聲，做啲茄喱啡嘅角色。好記得呢嗰陣時第一個角色呢，就係一隻精靈嚟嘅，類似係要同啲主角求救咁之類啦。然之後呢我係好驚，因為我原本諗住好似以前嗰間廠咁，真係淨係做啲眾人嗰啲，哇嗰啲咁嘅啫嘛。佢一嚟就話：你坐低啦，你做呢一隻啦，咁樣。咁我就跟住勁多個對白，對於我嗰陣時嚟講啊吓，成1-2句對白嘅，即係對話咁樣嘅。跟住我就好緊張，最後我係唔知自己做啲咩嘅，係黑歷史。不過我相信每個配音員都會有啲咁嘅黑歷史。咁由嗰陣時開始，我就發現，哇！呢間廠佢俾好多機會我哋，雖然係冇錢收嘅，但係我都照去做，因為其實人哋大可以唔用你，佢可以叫啲配音員，啲專業嘅配音員，喂，你幫我兼2句啦，咁啊，其實好快就可以收工噶啦。但係唔係呢度呢，佢係會特登開一個時間去俾一啲無名嘅小卒去做雜聲。因為呢，嗰啲導配都要陪你玩噶嘛，即係佢都要即收完真正嘅配音員，佢都要陪你，可能由7點開始玩到11-2點嘅，佢都係冇錢收咁樣 OT 嘅，但係佢都肯俾機會我哋去試、去錯、去指正我哋，所以我係非常之感恩。係啦，可能因為
嗰度全部都係好有客，嗰位導配都係以前都係嗰間廠嘅學生，而慢慢努力去成為配音員，去成為到導配，所以當時我係非常尊敬佢，而又大家都好努力，同啲同學仔好專心咁樣去做呢件事，唔知自己幾時成功，乜都唔知，總之淨係做啦。咁當中當然都有迷惘過啦，到底我係咪真係適合做呢一行呢？點解做咗咁耐好似都冇進步咁嘅？跟住又有啲聲音啦，哇！你而家咁樣放咗學放咗工都仲去做配音做雜聲，冇錢噶？唔係嘛？你咁樣嘅，你咁咪好嘥時間咯。咁好多質疑嘅聲音啦，但係我都冇理到。嗰陣時畢咗業出嚟噶啦，已經都仲未做到啦，我就放咗工都照去。哇，配到11、2點，俾人鬧啦，俾人話喂，你呢度唔係咁啊，瘋狂 NG， 喂，你咁唔專心嘅，blah blah blah咁樣，一直咁樣持續落去，持續咗大概3年到啦，係啦，好彩有一班同我一齊奮鬥嘅一啲同學仔啦，佢哋都好有黑，就慢慢地過咗呢3年，大家終於守得雲開見月明，開始慢慢1個2個慢慢地上岸啦。我哋嗰啲叫上岸啦。嗰陣時我好記得個老師有一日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喂 Candy， 你差唔多噶啦，你要收錢噶啦咁樣。然之後就我係咪真正踏入咗呢一行啦？我而家係真正正式嘅一個配音員啊！我真係收錢啊！我唔係再做茄喱啡做雜聲啦。我嗰陣時係好開心，周圍同我啲 friend 講，喂，我得咗啦！大家都好戥我開心，因為佢哋都睇住我咁樣努力過，完全係無償咁樣，唔知幾時成功，但係都一直堅持，夾埋我嗰2年啦，喺第一間廠，總共努力咗5年，由19歲一直堅持做到24歲，終於俾我成功咗啦！我成功做到一個配音員啦。咁當然成功只係第一步啦，成功做到配音員入到行只係第一步，以後仲有好長嘅路要走，有好多好多嘅困難要去面對，即係好多嘅角色唔識做啊，或者點樣，好多嘢需要克服。我而家都仲好多好多問題啊，因為始終呢啲嘢都需要時間，需要浸淫噶嘛，所以而家都仲繼續努力緊，係啦，仲未係一個好純熟嘅配音員，所以就未成功，但係繼續努力啦，繼續堅持落去啦。所以如果你同我一樣，而家都係做緊一啲你好想做嘅嘢，為咗你自己嘅目標而努力，但係你好迷茫，唔知道自己到底係咪真係會成功呢？到底我做緊啲乜嘢呢？嘅呢個時候，希望你哋都可以藉住聽到我呢個故事，得到少少嘅鼓勵啦，話俾你知，你一定可以嘅，只要你堅持落去，你唔放棄，你總有一日都可以好似我咁成功。加油啊！我哋一齊努力啦！好啦，希望大家都中意聽呢個分享嘅系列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係頭先成個 podcast 好似都冇表演一下我嘅其他聲線啊，咁所以就獻醜啦。咁我就可能喺度演一下我平時比較常接到嘅角色啦，就係通常都係小女孩啦、細路女啦或者少女啦咁樣。咁大家聽到我平時把聲咁沉啊，到底演少女係點樣嘅呢？ Hello， 大家好啊！多謝你哋收聽我嘅節目啊！我會繼續俾心機㗎。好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呢？其實都仲有好多好多進步嘅空間，不過暫時俾大家聽少少先啦。好啦，拜拜。